好熱啊！嘿，大家好啊！我係 Osman 啊，我係我咁啊，今集我喺韓國踩單車啦。我呢集會講下喺韓國點樣訂的士啦，同埋喺韓國點樣藥房買藥嘅，因為我腳痛啊。咁啊，我就 Osman 啦，我踩單車踩咗好耐㗎啦，都20幾個國家啦。咁最遠一次係香港嘅新加坡。咁而家喺韓國踩去日本啦。咁今集咧我就會喺山竹踩去第二個地方，我都唔識讀啊。咁啊，今集會踩好短嘅，可能80K 到咋 run。咁啊，去邊啊？Is it open？ 我到咗山竹嘅單車博物館啦，咁裏面係播住一啲好 soft 嘅音樂嘅。咁我開頭會見到啲傳統啲嘅單車啦，一啲韓國以前點樣去維修單車啊，一啲簡單嘅歷史啊，或者係全世界搜集翻一啲另類啲嘅單車。好似而家1790以前單車咧有啲似而家細路仔嗰啲平衡車嗰個 concept。都係運貨單車點樣啦之類啦。嗱，外國就可能個個都有車牌，不過好多人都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如果你前面嘅單車喺你面前啦，佢幾好嘅會教你要最少有1.5米距離啦。呢個就係個館長啦。咁個館長就介紹我去有咩地方食嘢啦，咁都幾好嘅。咁咧你留意下出面咧，呢度係有個免費嘅單車泵嘅。同埋我出去咧，我發覺好多嗰啲戰機喺度 training 啊，應該係，所以都幾過癮嘅。奧南書院啊！咁呢間係道立書院啊，以前嗰啲學校嚟啊。咁咧左邊有間 cafe 咧，不過可惜未開門。如果咪可以入去睇下。我環嘅隔離有間 cafe 咧，唔知係咪都係唔係起出嚟嘅喎。都幾 match 嘅，其實不過冇開可惜。如果咪可以飲杯嘢，而家繼續嗱，我又玩咗半個鐘啦。You know, it's a cycling trip. You know, it's very, very difficult to plan. You know, you never know what we will see. For example, I don't expect I will see that building because I don't really find on the map. Yes, you can see the map, but it's all Korean. I don't understand. They don't put all English on the map. That's why when you see the wheels up, that's all you see. And if you spend some time on there, and then you don't know, you never know. But I like this style of traveling. 嗱，咁呢度咧其實唔係馬路嚟㗎，係單車徑嚟㗎。咁啊，韓國會枕住你會過好多河啊，咁啊有好多嗰啲水塔嗰啲瞭望台俾你有機會可以參觀嘅，都係免費嘅。無限上車。韓國好多啲涼亭啦，俾你休息嘅，咁啊啲路都係幾靚。咁而家去到條村度去揾嘢食啦。就係買完肉佢哋會煮。OK， 到呢啦，到呢啦。OK。我都係估下係咪買完餸落去對面食，有冇啲人打住盒入去對面咁樣？即係買完之後就係好彩估中，如果我係打住個生肉，我唔知點。喺韓國我架車就都冇鎖嘅，就咁擺喺度，都治安都唔錯。同埋架車咁重，咁我要除鞋啦，幾有特色嘅呢度。打落去咁樣煎，加好多呢啲配套啊，跟住賣扒就係咁樣，超市賣嘅。OK， 幾好玩。呢個帶我。跟住原來呢間嘢咧喺個 Google review咧都幾勁，有4分咁上下嘅。跟住咧裡面啲 comment 係話喺度抵食啊、平啊咁啊之類啦，同埋啲肉係好新鮮、好香嘅。好嘅，好嘅。呢個唔知咩嚟，啲咩菜呢嚿嘢？咁咧佢嗰啲 kimchi 啊、嗰啲泡菜啊、
呢啲紫蘇葉啊，我而家知道啦，係好多嗰啲菜啊係可以入嘅。正正。有啲似九層塔啊，呢個有啲似九層塔嘅，好正，真係好食，唔係講笑，認真。啊！點解叫韓牛村啊？佢有漢字寫住，好好食。我未食過咁好食嘅牛，講真，真係好香。行單車徑要兜多5公里啊！呢啲 shortcut OK 嘅，又冇乜車。反而我覺得舒服啲喎，我有翻咁上下速度啊！而家我都28，但係如果我踩單車徑去唔到咁快。Gumi 快好多。唔踩單車徑嘅好處就係你會見到好多啲村啲 cafe 仔啊，同埋補給你唔使成日去七仔之類呢啲嘅地方。我而家先踩咗好少啊，踩咗40幾啊，隻左腳唔係好掂啊，尋晚都開始唔得㗎啦，應該對面嗰度瞓算今晚，當休息下，聽日早啲出發。I'm so tired. Hey, Last night? last night. Oh, In Gumi? I don't know. I forget the name. 43 kilometers to here. 43. I don't know the name. Not Gumi. Are you from Gumi? Gumi is too far. Come on. Too far. 阿 Michael，我第2次見佢啦，你見到幅相就係尋日喺嗰個山頂度見到佢嘅，而家又撞到佢啦。Maybe. 單車旅行最神奇嘅地方就係咁啊！你會不停咁樣會撞翻啲舊 friend。我以前嗰次喺香港去新加坡，我喺越南識咗個法國仔，咁我去到馬來西亞又撞到佢喎，無端端喺街度，好神奇嘅。我隻腳唔係好掂啊，開始尋日都有少少痛㗎啦，今日可能發炎，太耐冇踩場。It's paying my leg. Shit. Here. Yeah, okay. Oh. Osman Lee. Yeah, or call me Lee, it's just easy. Lee. Wow, look at that cycling path. Whoa! Thank you for waiting me. How about can take a taxi? How about Do what? do it? Over the bridge and take a taxi. Go to. Yeah. 阿 Michael 話俾我聽邊度可以買藥啊之類嘅藥房，或者下個鎮仔邊度啊，都幾好噶。識啲本地人係玩法係有唔 And I 同啊。 have no emergency ticket. So, It's okay. only solution is take a taxi. Yeah. Only solution for sleep more. I sleep one night and it's okay. 算大地嘅鎮㗎啦，啱啱左邊 LG 工廠嚟，跟住呢度啲工廠區咯，我會出翻去陣間。佢韓國嗰啲水力發電咧，右邊係啦，跟住咧佢好中意左邊撚個觀景台喎，好過癮喎。我見到第二定第3個呢啲嘢應該係，睇下先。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Ui. Yeah, they're not here. I don't know. Hi. Okay. Did you read? 好啦，咁我 book 咗個 Airbnb 啊，咁啊佢個 host 英文又唔係咁識，好彩有個 local 幫我韓文同佢溝通緊。
哦，yeah，인천 부산。啊！你睇我。乜做咩？我都覺得我係傻噶。我俾人笑喎。不過喺韓國真係好多人係踩呢條路線嘅。哇！屌！我有啲迷茫，有啲唔識睇。我真係唔識睇。606、603。咁呢個小插曲嘅，我自己未見過嗰啲密碼鎖咧，我去到個單位啦，以為唔對路啦，跟住原來要拉開個蓋先撳到個 password 嘅。咁我都喺入去所謂嘅 check in 都搞咗成9個字喺度。搬上去都冇法。我真係未用過嗰啲 Samsung 嗰啲鎖。同埋我係住你當係堂五樓定6樓咁上下嘅高度，都幾灰托嘅單車。好，首爾睇樓團，哇！全白色會整污糟。韓國嘅 Airbnb 啊！乜都冇喺度，係講到明嘅。譬如佢話你要遲啲上嚟，我搬俾你。有洗衣機用到，哇都乾淨企理，洗啲添。跟住睡房啦，都係打地鋪喎佢話。跟住個洗手間啦，洗樓，韓國睇樓團。全新嘅叫 Simple House 啊，乜都冇喺度係，跟住洗衫啊要我買有洗衣粉喎，哇新嘅，毛巾咩都冇講得明啦，睡房啦都上轉企理，洗手間啦全新嘅，牙刷乜都冇，跟住咁樣啦一齊。呢個露台啦，好多蚊我唔開啊！好就係咁，全白色簡約設計，哇出色！140蚊港紙，掂。嘿，我睇下先，我咧今日就扮做而家有韓國人啊，租咗上面啲apartment住啊。咁咧睇下出面點樣啊？屋企幾大佢好搞笑，呢度地圖咧佢會講埋你屋企幾大，係37 meter square， 即係同我喺香港住嗰度一樣大啦。跟住咧啲嘢行落山，哇啲蚊，我要好勁！哇！呢個好正，呢個唔係啊！唔好嚇我。哦，飛髮。我呢有中國菜呢間，都 OK 喎價錢。12000。哦。冇人食中菜，不過有間呢度。啊！前面超市啊，見到啦。我行唔到快啊，柒頭。哦，魚呢度，隔水煮得喎。有冇泡菜仔翻去食先？呢間都幾傳統嗰啲韓國嘅 supermarket， 我諗係啦。咁咧之後我翻屋企咧，我就會再出醒啦。
咁咧呢個地理位置，你啱啱我段片都見到咧，我去過橋離開兩個地方啦，我會去橋嘅第二邊嘅，係會繁華好多嘅。咁啊陣間就去邊低下啦。咁揾到間餐廳啦，食咗先講。都幾潮喎，啲嘢都唔係差喎，呢個鎮仔。OK 喎，揾食先，跟住飛的翻屋企。哇，7000 yen 食嘢 ，OK 喎。呢個叫唔知乜鬼嘢，我都唔知咩名啦。有啲肉啦，跟住有啲菇啊之類嘅豆腐啦，豆腐好滑啊。跟住有呢個都唔知咩蘿蔔啦，跟住 kimchi， 仲有飯底啊，42蚊港紙。咁我自己講下食成先點買藥啦。咁咧你見到我買咗藥啦，我佢講英文 OK 嘅 ibuprofen， 咁佢只係嗰隻消炎止痛藥嘅，咁就俾我啦。好彩有隻藥頂住。的士方便嘅，我搭咗3公里啦，2公里到啦，先係30蚊港紙都唔使嘅。咁啊用現金俾錢嘅，誠實嘅。咁啊自己可以上個 app 去 download 下啦，都方便嘅。咁啊翻到屋企我會休息噶，聽日繼續努力。Thank you， 記住 like and share 個 video 啊，因為真係踩得好辛苦，唔係容易嘅，但係你會做到嘅，我知道。OK，thank you。